好緊。壓低啲啊！咁樣？啊，喂，滑啦喂！影住你，影住你。你拉屎啊！你拉屎。做咩有 magic carpet 嘅？呢條友係之前係塞車。跌，誒 OK OK。有啲黐㗎喎。哦，你幫行住，你影我，你影我。我影你。啊。影到2秒咗你落去。都係啫。OK。都要影機力㗎。等佢過埋先啊！等佢轉埋出去先。即係咪等到佢走咗？等佢 out of vision 先。因為咪影緊佢。佢 track 住佢咯 ，track 住佢咯，我個心口咪又塞住咗喺度，飆落去唔夠快。冇唔夠快條友。係咪要走佢？屌你，佢可以轉翻落去得啦。係要諗陰轉啦，屌你！你擔心我爸玩 snowboard 嘅？嚇，佢玩 snowboard 啊？啊，點解？佢啱先學咗63歲依家。我哋唔可以 curse 㗎嘛，淨係可以講 facts。好。OK，佢一定冇事。呢個我擔心啊，係呢個 fact 嚟。你行啊。好，佢行緊先。OK，我影你之後 track 住，我盡量跟你啦咁。好。你有冇睇個 camera angle 啱唔啱而家？使唔使壓低啲、壓高啲？咁得壓低啲嘅。我個肚腩擋住咗。行啊 ，let's go。行啦。人嚟啊！我盡量跟啊。哇！黐線呢條友。亂曬，跟唔到完全。你太快啊！你行。我諗住跟你，我啲 skis 亂曬跟你喎。呢個跳啊嘛，我諗住跟，我諗住 stationary 嘅。好，呢個跟啦，我試下唔知。喂，七，喂，唔係食飯咩呢度？唔知喎，佢落咗去，都未到，落咗去喎。OK，條友咧，可以落咗去？哦。佢落咗去喎。喺邊度嘅？其實個餐廳唔知喎，佢喺陸底喎。呢個。啊！